我係因為心絞痛咁就入咗屋企附近嘅公立醫院啦。咁當我情況穩定咗落嚟之後，我就想轉去私家醫院做一啲詳細嘅檢查同埋治療。咁但我又唔知點做好喎。咁所以我即刻聯絡翻我嘅保險理財顧問啦。咁佢就即刻聯絡翻佢哋網絡上面嘅私家醫院啦。呢個個案咧就係因為客人已經係心臟病入咗政府醫院，家屬就希望可以幫佢轉去私家醫院。但係喺呢個過程之中咧，我哋首先要決定嗰個客人嘅醫療狀況係可以接受嘅。第二咧，我哋就揾到我哋網絡嘅醫生，安排一間醫院。當一切部署好之後咧，轉送佢出去。咁好快咧，第二朝就我嘅理財顧問咧就打電話俾我，咁佢通知我就話廣怡醫院咧就有個床位，下晝咧就幫我安排咗轉院入住啦。當時夜晚7點幾，我2歲嘅小朋友發高燒，發到40度幾，診所閂晒門，我就揾咗好多間私家醫院，都話冇床位。冷靜落嚟，我諗起我有幫我仔仔喺 Sun Life 永明買咗一個高端醫療保險，我就於是打去佢哋嘅醫生保24小時 hotline， 好快就有人聽啦。呢個個案真係比較特別。其實入院之前咧，最擔心嘅事情就係去到醫院係冇房，要決定有冇房咧，我哋要知道細路仔嘅病況，有冇流感啦，有冇新冠啦。我哋喺電話上同佢溝通之後咧，全部都冇嘅話咧，我哋就同中大醫院講咗咧，我喺短時間之內已經留咗間房俾佢，佢哋去到咧就可以睇完醫生直接入房啦。我哋已經出發去緊呢個中大醫院，好彩喺途中我收到個 message 話中大醫院確認有房啊！成個過程都大約2個鐘咋。我本身就係諗住同媽咪做一個定期嘅大腸檢查㗎咋，點知醫生同我講話，佢發現有啲唔妥，要即刻做切除手術。成件事實在嚟得太突然啦！喺等緊 CT scan 化驗報告嘅時候，我喺度諗緊想要多一個醫療意見，但係又擔心緊費用方面喎。喺好迷茫嘅時候，好彩諗起幫媽咪買咗一個 Sun Life 永明高端醫療保險，仲即刻揾咗佢哋嘅理財顧問傾下添。病人你知碰到呢個問題咧，一定會係好迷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服務咧就係俾一個第二醫療診斷佢。咁我哋揾咗一間醫院嘅癌症醫生去睇完之後咧，就結果好不幸咧，就真係癌症。咁但係當時個病人又開始擔心個費用問題，咁我哋就用免找數嘅方法咧幫佢處理晒。可以好順利入院做埋手術咧，一切費用咧都係由保險公司預先批核咗。大概3個工作天左右啦，喺媽咪入院之前就已經批咗住院免找數，真係可以令到我同媽咪可以無後顧之憂咁安心處理病情。購買咗指定嘅危疾計劃或者高端醫療保險計劃嘅客戶，可以透過我哋嘅醫生保專上醫療服務24小時服務專線，協助安排預約喺香港嘅專科門診、醫生轉介、日間手術同埋住院，為客戶尋找更合適嘅治療方案。若果客戶確診由醫學專家診斷嘅合資格病症，可以向香港嘅網絡醫療專家尋求面對面嘅第二醫療意見。醫生保更加會為合資格嘅客戶提供免費嘅全面癌症基因檢測，有助提供更精確嘅診斷，從而定製個人化嘅治療方案。